痕啊、手痕啊、腳痕啊、面啊、乜嘢啊之類嘅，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庫存？有冇人用過呢個苗之初嘅19蚊幾多支啊？我見有4支，我見到有61份庫啊，有61份，你要嘅朋友仔呢，你可以自己試下噶吓。有冇人試過阿小圓姐姐呢個苗之初嘅？呢個苗之初呢係苗藥嚟嘅，苗乜嘢藥啊？咁呢佢你講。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平時如果比如你有啲咩紅疹啊、痕癢啊，包括我已經有唔止一個朋友仔玩過噶啦，佢已經同我講咧就係話，佢得61份咋？呢隻苗之初，你連隻狗啊、連隻貓啊，你點樣啊，你都可以試下噶。好用啊，好用啊，好用係咪啊？哦。咁多聲音嘅回音嘅。太嘈啦！裏邊我行出嚟。嗱，你睇下佢連開咧，佢都可以咁樣開嘅啦。佢有個10字嘅啦，佢面一扭。小丸嗰個我隻手啊，嗰啲即係貴婦手啊，洗潔精同埋洗潔精同埋洗衣粉都唔得噶，搽咗呢個好好多啊！我都話越嚟越好噶啦，你話好用啊，好用咯。我唔係成日有庫存嘅呢個苗之初。我嗰次係喺你嗰個櫥倉嗰度買嘅喎。係，冇錯，嗱，已經俾人拍咗20份啦。我已經用咗幾兩支啦，好用啊呢個。你乜嘢嘅時候你就可以用咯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話唔中意用嘅時候咧，你就唔用。19蚊9啫嘛，抵到你爛啦，係嘛？阿小丸，我隻手啊，唔知用過唔知幾多嘢啦，都唔得，就用呢個就得。呢隻藥膏就可以塗幾。好好用嘅，你你做乜嘢㗎？我阿媽隻手爛晒啦，你唔可以問下我表妹，隻手爛晒啦，佢都會覺得好好用嘅。我嗰個許水你閪仔唔好黐落去啊！唔好黐落啲閪仔嗰度啊！呢個真開心啊！唔好抹落啲閪仔啊！閪仔痕係咪？閪仔痕係唔可以㗎嚇！嗰啲地方唔得塗嘅，唔係亂塗嘅。係冇錯，但係你話你個屎乜嘢瘡啊？同埋咧，我哋啲俾嘢咬啊，俾蚊咬啊，我哋都可以塗下佢咯。咁如果你話好方便攜帶嘅，即係一支細細地，你平時都放喺個包可以啊，陳太啊！如果我哋隻手啊入邊有一粒粒嗰啲嘢啊，一粒粒嗰啲嘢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咧。你試下用咯，反正我就用得，個人個皮膚唔同。好多人都用過，好用啦！隻狗唔舒服啊，隻貓唔舒服啊，你都可以試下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學皮膚冇學皮膚，我用咗好多產品，又去過皮膚醫院睇，我隻手都唔得，又食。你用住咧，你就用住佢先咯，用住就用住佢先啊！呢個而家好好啊！可以咧，隻手啊有喐下嘅，有一粒粒嘅水珠嘅嗰啲朋友仔，你一定要試下嚇。面上都可以嘅，你啲暗瘡啊咁樣。嗰啲有嗰啲水泡啊，剩翻20幾份啊，梁仔，你幫我睇睇。好好用。剩翻26份啊。剩翻26份，唔係26啊，係24啊，買個4單啊，係4單啊，呢個試試。我用就好用啊，人哋其他人唔知道啊嚇，唔一定。都話俾你知好用㗎啦，你做乜鬼嘅啫？龜裂嘅話咧，你買個潤膚露，龜裂嘅潤膚露嚇，痕癢嘅，你幫我上幾份咧嗰啲身體乳啊嗰之類嘅上嚟啊，嗰啲9蚊9一支嘅，16蚊9嘅，仲有13單庫存。